心巴满，没走不满，发泄发泄你苦闷，一起心巴满，弹开不满，让痛快与困恼交换。要再见你，只想将心声透露。爱梦，独自望着路上默默画满的霓虹，像是往年悠长的年，为了只我浓。到处去碰，到处去看，待人认真方知感动。凭着繁花之躯，我火中烧，就将破坏力炫耀，谁在前方？心里有个谜，眼鸡，眼鸡，心里呢个谜，藏在心底。热爱自发在我心中，开出璀璨，发出美丽，为你相思，为你着迷，我心里。挂住个比赛啊，连 Maggie 都唔理啦。喂，你哋唔好玩住先啦，大家觉得点啊？抢到我喎，就冇咗。如果中间高音部分由我啲细声啲，我谂应该会更好。我觉得我哋应该唱多啲，先会更加有默契，首歌先会唱得再好啲。我哋努力练习系有进步啊，但系只系好少好少嘅进步咯。咁好少好少嘅进步都系进步啊 ，Maggie 啊，你俾啲信心自己啦，今日系个 base 舞嚟。齊人先得唔好啫嘛！係啊，你做得好好㗎啦，唔信問下大雄啦。哎呀，係人都知大雄對 Maggie 有好感啦，你實讚 Maggie 㗎喎。我就係要讚 Maggie， 俾翻信心佢。咁你要 Maggie 信先得㗎。大雄你講啦。Maggie 講得啱，根本只係接近原地踏步，冇乜大嘅突破。大雄，你咪傻呀？你知唔知你講咩啊？就係因為你哋覺得贏輸都冇乜所謂，再加埋你哋幾位朋友不斷咁安慰 Maggie。所以做咁大嘅進步咯。
夏公叔叔，我谂大雄一病得好严重啊，麻烦你上医疗室啊。喂啊，冇发烧啊，同埋再加上，我觉得佢今次讲啲嘢好啱，我仲好想听下会讲啲咩添。就算冇突破又点啊？你有三位咁好嘅朋友，喺失意嘅时候喺身边安慰你、支持你，仲有成班团员啊！无论结果系点，都肯陪你一齐练歌。你位团长好成功。点啊 ，Maggie？ 你个荣誉嘅大拇指嚟啊！唔系个个都有咁嘅，收埋身啦。唉，见到你哋咁团结咯，我真系好羡慕你哋啊！大雄，你冇事啊嘛？唉，我救咗阿峰同阿达。哇！又会咁突然嘅？唉，都唔知点安慰你好真系。唉，想乜你安慰啊？系咯，你慢慢倾啦。夏公叔叔，你仲留喺度？收到。以前你净系识得赞我，点解今日咁突然肯同我讲真话嘅？系咯。我都不知道為什麼今天會夠膽跟你講真話。好，那我來問你，為什麼我們無伴奏合唱團這麼努力練習，但都沒什麼突破的？我覺得你太拘謹了，太在意別人怎樣看你。你班團員啊，特別你那三位姊妹，很在意你，受你影響，所以唱你上來好像被救放一樣。如果你們要拋開一些無謂顧慮，我相信你哋演出會精彩好多。至少就缺乏自信心。唔係啊 ，Maggie， 其實你把聲真係好聽㗎。嚇係咩？係啊，所以唔使擔心㗎，放膽唱啦。下星期就比賽啦，唔好諗咁多。你都唔想你中學生涯有遺憾㗎。我知道㗎啦。你開唔開心啊？唉。都是我錯啦，好想嘅朋友，我好想我朋友嘅突破，結果咧，我同我最好嘅朋友都反曬面。細個嗰時，屋企人都成日話我冇用，讀書咯，老師就話我中規中矩，升上中學，我最想屋企人同老師讚賞我，結果咧，越我唔單止冇用啊，反而仲搞埋破壞添。其實你好有用㗎，你幫助咗木伴奏合唱團，令佢哋有信心。多謝你 ，Maggie。真是突然，好想證明自己的時候，就沒人肯定我。現在跟你聊聊天，你就我幫到你了。所以其實你很有用的。你也是，就當是為了無伴奏合唱團，為了你朋友，為了你自己，放膽讓自己試一次吧。我不会后悔。
好開心噶。唔知點解同你傾咗一陣，我又覺得冇乜嘢啦。唉，一言难尽啊！我真心羡慕你有 Yuki、Wendy 同埋 Nicky 呢三个朋友。为咗比赛而冇 friend 做，真系好唔值得噶。系咯。冇咁啦，提精神啦，咁至少你仲有我呢位朋友嘛。多谢你 ，Nicky。行啦，我赶住去补习啦。我陪你等车。好啊。大浩，有啲事我谂我哋大家要讲清楚。其实都系佢咧。Nicky， 等我嚟。咁好啦，你哋慢慢聽啦。大雄，係時候俾我解釋我啊！答我啊，大雄。阿峰，工商太着重今次賽事贏輸，為咗咁而合作，真係唔係太好咯。你同我合作就唔太好，係錯嘅。但你同阿澤合作就叫正義啊？咩道理啊？哇哇哇！中國古龍四六個都係合作，我哋合作好合理啊！中國古舊氣勢配合中國武術更加合理。我同大雄一早就求事，你唔信啊？问下大雄啊，大雄你讲啦，讲啊大雄，你哋唔好再讲啦，我决定咗，我今次边个都唔帮，我哋中国股会自己独立表演。哦，即系家各展出，阿达你伪装唔俾人，不择手段抢走大雄，而家继续玩完啦。我又黐雕啊，我同合作，我先冇呢个咩皮啊。我讲过好多次啊，大雄主动揾合作噶。就算大雄主动揾你合作，如果你够工作，你拒绝噶，你分明想呢场比赛以后去韩国。你哋唔好再讲，你唔好咁讲。我哋好兄弟嚟嘅喎，自己想搞人哋面，我冇呢啲咁嘅兄弟啊！自己做错嘢啊，仲有拉人啊，我冇咁嘅兄弟啊！成件事都系搞出嚟嘅，所有嘢都系我嘅错，你哋唔好再闹交啦！我为咗今次比赛闹晒大家，唔值噶！我冇呢啲咁样嘅兄弟啊！我冇咁嘅兄弟啊！唔做兄弟咪算啦！再冇同阿达、阿峰讲过嘢啦，而我哋六个学会亦都再冇合作。最后，终于嚟到校庆预演比赛嗰日，每一组嘅学会都已经先后表演咗啦。而老师嘅反应亦唔系太大，因为我哋只系做翻以前表演过嘅项目。而喺校长准备公布预演嘅结果之前，最后一组就系 Just Dance 嘅表演啦。